想得這樣美，當中少不免道別離。想歡歡喜喜，但清楚這道理，風光怎麼會沒了期？危難裏我會陪着你，或是如同做戲，去到最尾會各自飛。在變幻時候跟風洗禮，在抉擇時候只好勢利。誰想講骨氣，最先必須有一些儲備。在最壞時候必須悲喜，在決裂時候彼此妒忌。無非人生道理，原本無心害你。咁耐冇翻工，今日第一日翻咧，好似有啲緊張。你大老闆嚟㗎嘛，應該啲員工緊張先係啊。阿元啊，一陣咧同我叫齊晒各個店嘅店長，仲有嗰啲各個部門嘅主管一齊嚟同我開個會。哦，話表哥，啲店長細眉細眼嘢唔使理你嘅。你叫晒啲人嚟啊，咪逼爆個會議室。你有咩事同阿公講咪得咯。我咧最主要就係話想了解佢哋工作嘅情形，而且係何雞啊、大馬佬啊嗰啲咧，嗰啲老伙計我好耐都冇見啦。咁啊，今日同佢哋開完會食餐晏，咁啊大家聚下舊咁咯，一於咁啦。各位，知唔知點解我又要出嚟睇翻住檔攤啊？其實咧就因為我心覺得內疚，咁大盤生意係咁執晒俾個老婆一個人打理啊！嫁我嗰陣時青春少艾係嘛，捱到而家好彩都仲風韻猶存，睇落去咪頂籠都係30零係嘛？我咁耐都冇出嚟咧，好多嘢你哋真係要卸住，大家俾多啲意見我。喂，何雞，你開下聲先得㗎。咁多人講嘢，七嘴八舌，講得幾多啊？不如咁啦，一人寫一個意見書，題目係老闆娘的不是啊。你叫啲伙計點寫啊？你打理得咁好。好啊，就算我有90分啊，我都想攞滿分㗎。嗱，千祈唔好隔靴搔癢，要大膽批評，鋥到最痛就最好，咁樣大老闆先至可以大膽改善㗎嘛。呢一封咧就何雞嘅，佢話咧老闆娘嘅經營手法非常之好，但係欠缺人情味。佢就覺得大老闆翻出嚟咧就好開心。得啦，調下何雞翻番禺嗰間分鋪做店長，唔係。係副店長，佢唔中意嘅，佢就收到。呢一封咧就榮主任嘅，佢話佢唔贊成大老闆翻出嚟，係佢話大老闆以前咧經營得公司好成功，但時代變了，佢驚表哥勾喎。得啦，榮主任咧就叫佢頂替阿何雞營業部經理個位。何雞，我哋鋪頭做咗10幾年營業部。你做乜事要逼人走啫？阿表哥，你搞錯咗啊！阿表嫂冇炒佢哋，係佢哋自己走㗎咋。你將人燉咗做副店長啊，仲調到番禺咁遠啊，係人都走啦，仲有大馬佬又係。佢哋收得人工咧，就冇話俾佢哋揀嘅，邊度唔夠人咧，咪調去邊度咯。我冇出鋪頭咁耐，今次翻出去先知道你做嘢啲手段係咁絕嘅。我哋鋪頭不嬲 sell 係溫情啊嘛，你一日之內逼走咗6個高級職員，我都唔知點同你講，逼就係俾杯熱水我去食藥啊！喂，阿紅，表哥，嗱，總之係表嫂調我何雞番禺咧係啱嘅、正確嘅，做開荒牛喎，交俾個老臣子㗎啦，唔通揾個未戒奶嘅嚟咗交完幾日嘅人去咩？媽，你話係咪啦？係咯，阿祖啊，佢炒個大馬佬好啱㗎。咧我聽阿公成日同啲伙計呻話佢恃住咧係自己係老啤啤，講多過做，佢吹水就叻。喂，幾時話俾翻你兩個講嘢㗎？嚇，仲喺度長篇大論，行開！媽，阿祖，坐低先。祖啊，先頭聽見你哋講啊，大馬佬俾人燉冬菇啊，究竟咩事啊？何止大馬佬啊，
仲有何雞啊、文抄哥啊，總之同我 friend 嗰班伙計啊，冚唪唥逼到佢哋個個遞辭職信啊！嗰個女人搞乜鬼㗎？你翻咗鋪頭唔夠一個禮拜啫，竟然整走晒你啲 friend 啊！咪咯，唔得，我要問下個女人究竟搞邊科？阿媽，你唔好嘈啦！哎呀，你千祈唔好填啊！鋪頭啲嘢等我嚟啦，你唔好嚟啦！一陣間你一發猛陣咧，你嗰啲咁嘅高血壓啊、糖尿嗰啲兄弟姊妹又嚟齊啦，唔好。哎呀，阿祖，你估我好想嚟咩？我怕你啲餅鋪俾人食鬼晒啊，唔留得低俾阿好地啊！我要11點幾咋，唔好瞓住啦。你講啲嘢氹我開心咩？你仲唔肯瞓啊？咦，不如我哋玩電話猜枚啊！就玩2隻小蜜蜂。電話點樣猜枚啊？好易啫嘛，你開3支手機。你而家開咯。等陣。啊，準備開始㗎咯喎。兩隻小蜜蜂啊，飛入花叢中啊，我哋輸咗。哎呀！兩隻小蜜蜂啊，飛入花叢中啊！哎呀！有冇搞錯？即係我輸嘅，點解都係？卡，等我一陣 ，OK。邊個啊？嘉莉啊，我同阿 Ronald 仔咧喺電腦度傾緊偈啊，佢話好掛住你喎，你過唔過去同佢傾2句啊？係咪黐線㗎？有對夫婦咧答應咗領養阿 Ronald 仔啊，我哋見得一次得一次嘅。電話啊，卡。係啦，唔阻住你哋談情啦。阿卡 ，sorry 啊，再猜。兩隻小蜜蜂啊，飛入花叢中啊！ I'm very sad. I'm a grandma. I'm going to new family soon. I won't be able to see your mommy in the future. I want to see mommy now. I miss her. Ronald, don't cry. Mommy is busy. Grandma will dance for you, okay? Whoa, yeah. I love you more than I can say. I love you twice as much tomorrow. Love you more than I can say. 係啦，笑啦。Don't cry, Ronald. Don't cry. Good boy. Selina，你喺度搞乜嘢啊？冇嘢啊。何媽嚟咗啊？哦，你哋兩姊妹同佢傾。唔該晒。咩事啊，姐？冇啊，阿爸打電話嚟啊，佢話喺鄉下住得好爽喎，仲話要住多1個月先翻啊，問我哋好唔好組個團想去食蔗啊。哦，咁你叫阿爸唔好食咁多蔗啦，你知啦，佢得翻幾隻真牙啫嘛，陣間咬得大力得滯啊，連嗰幾隻都崩埋。Why my grandmother abandoned me? Grandmother. 邊個喺度講嘢啊？ What do you do? 冇啊，我喺個電腦度睇緊戲啫嘛。點啫？有冇興趣翻去鄉下探下阿爸啫？ Selena, are you still here? Why don't you answer me? 呢套戲啊，真係好鬼死感人㗎，叫做《星光伴我心》啊。好嗎？嚟咗啊？哦，係啊，我嚟問下你哋，睇下你哋有冇興趣翻去鄉下探下公公啫嘛？你有冇興趣啊？而家啲蔗啊當造啊，又甜又多汁。Grandmother, why don't you answer me? 我邊有得閒啊？揸勤好忙㗎，我連禮拜日都要翻工嘅。如果你唔得閒去嘅，咁啊算啦。等我上去問下管家仔，睇下佢哋點。哦，我送你啊，好嗎？好啊。得啦。慢慢行啊，何媽。啊。 Grandmother, why don't you answer me? 何媽聽到啲咩？佢邊有聽到咩嘢啫？我問你聽到啲乜嘢啊？都話冇咯 ，Ronald 仔講咗幾句説話啫嘛。幾句咩啊？你阿何媽唔識聽㗎。我問你究竟佢講過啲乜嘢啊？你咁大聲做咩啫？佢咪話 Why did mommy abandon me 咯？我俾你累死啦啫！我由細到大咩幸福都冇㗎啦，而家有少少幸福擺喺我面前，你就要咁樣炒我佢？你諗緊乜嘢？你咪變態㗎！你使唔使講到咁嚴重啊？你阿何媽中文中學畢業㗎，佢英文唔掂㗎，佢鬼知道咩叫做 abandon 咩？喐下就話自己冇幸福，你冇媽咪生嘅咩嚇？我有幸福就話大髀就唔使有笪咁樣嘅嘢。我有幸福嘅話，我唔使16歲俾人搞大個肚啦。你估媽咪唔想俾幸福你咩？嚇？
你一放學翻嚟就黑口黑面，嘭一聲就閂埋咗道門。你去學下人哋管家仔啊，個禮拜日啊都陪阿姐啊去飲茶傾偈㗎。咁你又問起自己啊？你識同我傾偈咩？你諗下，你喺虛葡萄牙咁多年，連個總統係邊個你都唔知啊！講嚟講去咪嗰3幅被，又話咩阿 Papa 係黐線㗎，咩鹹濕佬啊，又話臭㗎，咩條底褲都撕開兩邊咁。That's it！你唔好講到媽咪完全都冇關心過你咁啊！你乜嘢都賴晒媽咪嚇！你同阿文文離家出走，媽咪好似個癲婆咁啊，喺條唐人街度逐家逐戶拍門去揾你啊！我好唔想俾幸福你，我乜嘢幸福都想俾晒你啊！幸福喎 ，sorry，I can't feel it。人哋上面何媽嗰啲叫幸福啦，嗰個攞女啊攞翻嚟養㗎咋，前幾日搞到咁大件事啊，而家個何媽又係咁攬住佢，又攬又錫，嗰啲就叫幸福啦。飲咁多石級嘅。媽媽，其實打電話約何生出嚟飲茶，慢慢傾咪得咯，使乜自己騰上嚟啫？唔得嘅，專程去拜訪人，咁就夠誠意噶嘛。哎呀，金老太，乜咁啱啊？嚟到呢度都撞到你。我嚟揾你啊！揾我？何雞啊，做咩要搞到掟辭職信咁大件事啊？總之一言難盡啦。咁上你屋企就傾啊嚇！好啊好啊。你係咁意啫，哎呀，咁客氣啊！你多謝啊！好。大馬路啊，唔好走啦，你再考慮下添啦嚇。阿金老太啊，我真係做到意興闌珊㗎啦。哎呀，你當幫下我個仔啦，你留翻低先，咁等一排啦，我個仔揸翻正大旗，我哋唔會唔記得你㗎。唔係咧，金老太啊，你唔好再講啦，留翻低啦嚇。大姐啊，你約我出嚟有咩傾啊？今日約你出嚟啊，我係問你一個問題，究竟你呢個做妹嘅企唔企喺呢個大主呢邊啊？大姐啊，點解無端端揾啲咁嘢嚟問嘅？我哋係兩姊妹嚟噶嘛，兩姊妹嘅嘢有今生都冇來世啦。企就一聲，唔企就兩聲。喂，大姐，我冇話過唔企喺你嗰邊噃。不過咧，做人就唔可以虛偽嘅。你知道你個妹啦，直腸直肚，有嗰句又講嗰句。咁阿紅係啱，咁我咪話佢啱。你直腸直肚，你記唔記得1個月前啊？當住人面前點樣講我啊？等我逐句逐句講翻俾你聽啊！你話我老公死得早啊，因為唔抵得人幸福，所以10幾年前我就拆散咗阿祖同阿何。我而家一樣唔抵得嘅，所以又要拆散咗阿祖同阿紅啦。你仲話你好明白我嘅心情啊？因為你都係老公死得早，所唔同嘅，你真係會諗唔會做。你就話我呢個八爺婆好陰毒，又會諗又會做。姨婆啊，我細個陣時，嫲嫲成日同我搭叮叮。嫲嫲同我講咗好多你哋兩姊妹嘅事，我到而家都仲記得。你10幾歲陣時喺鄉下得咗霍亂病，全家人都唔敢掂你，劈咗你喺祠堂度，係嫲嫲一個人孭你落廣州市揾醫生醫翻好你㗎。大字係好，但係做人都要講真話，唔係佢做錯嘢，我都要話佢啱，咁就叫孝義佢。你老公啱啱落嚟香港，揾到份工做，要鋪保。嗰時嫲嫲同公公唔啱牙，嫲嫲佢為咗你啊，斟茶同公公道歉啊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大字對我好，件件事我都記得，但係我都係嗰句，有嗰句要講嗰句，大字唔使講啦。嗰個女人俾咗幾多好處你啊？你講啦，我就算賣晒啲首飾，攞晒啲司機出嚟，雙倍俾翻你啊！你講啦，係咪阿公出咗事？我雖然幾廿歲，但係我未懵㗎。嗰個女人，佢係有居心啊！呢個女人擺明車馬，立心立晒啲餅鋪㗎，啲餅鋪留翻俾我啲孫㗎。我隨時準備同佢開戰㗎啦！而你呢個做妹嘅，竟
埋啲外人嚟反我。大志，阿梅，你係咪要我呢個做家姐嘅，要跪喺你面前哀你？你真係企翻過嚟我呢邊啊？係咪啊？大志，你唔好咁樣，對唔住啊，大志，我唔想咁做啊！你成日做，你成換家仔，我又何嘗唔係？我都好錫阿公，但係阿公有事，我可以唔救佢咩？佢虧空咗病冇好多錢，阿紅嘅説話我哋一定要聽㗎。阿公佢虧空咗幾多錢？你話俾我聽，我幫你搞翻掂佢。唔得㗎，大志，錢係解決唔到。阿公有好多證據俾阿紅揸住，阿紅一報警，阿公係要坐監。大志，我明白晒，你幫唔到大姐都冇辦法。不過你千祈唔好將今日見我嘅事講俾個女人聽啊！你走啦，你走啦！對唔住啊！媽媽，係咪真係美夢啊？我真係估中晒啦！大志，有件事我要同你講。阿公話阿紅最近成日同佢前夫阿強有來往，好似有生意傾。我真係淨係知道得咁多嘅啫，你唔好話俾人聽係我講啊！對唔住，大志。媽媽，不如將呢件事話俾竹華聽啊！唔好啊，竹華，我唔救個女人我，奸唔救嗰個女人奸，千祈唔好打草驚蛇，又唔好話俾何媽聽。好，你一定要幫嫲嫲，知道嗎？喺呢間未啊？我叫諗個 function 都諗掂未啊？我過兩日過新加坡噶咯喎。咩 function 啊？嚇！你唔係咁大頭蝦啊嘛？我同你講個鑽石情侶錶 function 咧。我一早諗好晒啦，你睇下，到時咧我就會將個 stage design 到好似古埃及咁。咁當時啲人咧就用啲石柱嚟計時㗎嘛。咁樣咧，我同7個 dancer 咧就會着晒古埃及嘅服飾，帶住鑽石情侶錶出嚟跳舞。你話好唔好啊？啊，唔錯喎！嗱，你上去先啦，我拍低架車，轉頭上嚟再慢慢講。好啊 ，thank you。請問你喺度做乜嘢咧？幫阿卡執嘢咯。過兩日阿卡新加坡做嘢，不嬲佢出 trip 都係我幫佢執嘢噶啦。你有冇問過佢啊？臨放工之前我問過噶啦，我話你而家有女朋友，我上嚟方唔方便㗎？佢話我係佢細妹啊，不嬲都幫開佢噶啦，唔係而家唔幫係嘛？我先上嚟㗎。好心你唔好喺度阻頭阻勢啦，我冇咁得閒同你鬥啊！我根本上咧就不是你做我對手。我話你知啊，你嗰啲咩道歉信咧係冇用㗎，你嗰啲眼淚攻勢咧都係冇用㗎。你知唔知一個男人對住一個女人係講啲咩啊？係講 feel 啊！阿卡對住我有，但係對住你咧就冇喎。你中意點講就點講啦，我應承過何媽，我唔會同你嘈㗎。你中意你咪講咯，我執完自己走㗎啦。阿月，每個人都有底線㗎。你喺屋企已經足足屈咗我3次啦。第一次你屈我專登整唔見你嘅 passport， 第二次仲衰，仲話我有私生子先，第3次屈完再屈啊！係，中意一個人應該包容埋佢屋企。阿卡，佢叫我忘記咗佢，我就忘記咗佢。但係點解你要喺 office 度唱我啊？你係咪 short 㗎？我唱你乜嘢啊？如果唔係你啊，阿 Ken 點會問 Sally 我係咪有個私生子啊？唔係你唱係邊個啊？小姐啊，做養兒童係冇罪㗎。遲啲我喺葡萄牙包租婆咧，佢會 send 翻晒啲 receipt 翻嚟，有單有據㗎。如果你再係咁嘅話咧，我連阿卡都唔俾面㗎，我告你誹謗啊！你係咪 short 㗎？你做乜嘢啊？
阿月啊，你應承過我唔再提呢件事㗎。嘉美，你應承過我唔再追究呢件事㗎。阿卡啊，呀，我繼續要喺 office 度講啊。嘉美，等我一陣啦，我轉頭翻上嚟。阿月啊，同我兩杯嘢。行啊！阿月，你嗰日粒聲唔出走咗去，我哋全家人都好擔心到瞓唔着覺啊！當我睇咗你嗰封信之後，我大家睇到喊。我唔想解釋咁多啊！我諗如果我再翻揸勤，一定會有事發生嘅，我會辭職咯。你唔好咁樣啦，同埋如果唔係呢個細妹嘅話，我而家仲喺度揸緊兜，我仲喺度揸緊菇啊！我手上嘅牙印，我仲記得㗎，而家仲喺依度啊！咁你想我點啫？我走又唔得，唔走又唔係。放低佢啦，無論你幾肯定阿嘉美有私生子都好，唔好再諗，唔好再理，放低晒佢啦。一世人兩兄妹，我唔怕老實同你講啊，唔好話我唔會信阿嘉美私生子啊，就算佢真係有，我都唔會介意。好啊，我會繼續留喺揸勤幫你手，我唔會再上你屋企㗎啦，俾翻條鎖匙俾你。喂呀，喂，差唔多啦，我哋飲杯嘢。等等先，嗱，講好噶啦，唔好做亂諗嘢，知唔知啊？你有事你走先啦，我飲埋杯嘢先。聽日翻 office 嗰度見啦，我嚟緊先。喂，你點樣推車㗎？搞錯你揸車啦！你搶住咩搶？嗰間鋪冇問題。喂，同我揾多幾間啦，我想呢2-3個月買多2-3間。好啊，咁聽日見你啊，拜拜。嗰個女人出嚟啦，咧佢上車啦，你快啲開車跟住佢啦。嫲嫲，不如唔好揾咁嘅嘢嚟搞啦。都嫲嫲今次啦，乖啦，真係最後今次噶啦，快啲開車啦，咪跟唔到噶啦。好啦好啦。阿強，我諗下，都係唔好開1000萬啦，開夠1500萬啦。同佢呢啲鋪差唔多位置嘅，最多都係賣1000萬左右嘅。你而家要我1500萬賣俾你哋，阿祖哥會唔會起疑心？我而家1個月買1-2間啫。但係如果係祖哥走去查呢啲鋪嘅業主，佢會發覺間鋪都係屬於同一間公司嘅，而嗰間公司嘅 chairman 就係我嚟添。如果俾佢發覺佢咁精明嘅，咁我咪反面咯。呢個炸彈隨時都要爆㗎啦！我而家要同時間賽跑啊！喂，你而家幫我即係幫個女啊，立得翻去嘅，將來你個女要㗎咋？喂，阿好啊，你好眼啲啊，幫我睇真啊，嗰個係咪吳油強？紅姨真係同佢以前老公一齊啊，我認得佢嘅。係啦，好啊，你諗下辦法咧，就又偷聽我講乜嘢啦？你大個咗，佢唔認得你㗎啦，佢嬲。咁紅姨認得我㗎嘛？阿媽，你支唔支持得住㗎？你我孭你啊，我孭你啊！唔使，我支持得住。你估嫲嫲紙紮嘅咩？嗱，落埋呢啲石級，對面咪停車場咯，咁冇問題嘅，冇問題嘅。但你應承過我㗎嚇，最後一次㗎啦嚇。係啦。誒嫲嫲，點啊？你冇事嘛？你坐低先，坐低先。點啊嫲嫲嚇？你發緊燒啊！你做乜唔話俾我知啊？你又話你好翻晒嚇？管家仔，嫲嫲好驚。嫲嫲，管家仔都好驚。嫲嫲，你而家身子咁差，仲要同你周圍騰，你話萬一有咩事，我點算好啊？我冇事，不過呢個禮拜我晚晚都發夢，
仲係重重複複咁發同樣一個夢啊！媽媽夢見阿紅同阿公，仲有嗰個阿強，佢衝入我哋餅鋪啊！幾個夾手夾腳搶晒我哋啲餅啊！月餅又要，嘉女餅又要，合桃酥又要，冚唪唥搶晒我哋啲餅啊！我同你租飽，跪喺度喊，求佢哋俾翻2個餅你哋啦！點知佢哋唔俾不得已，仲將2個餅抌落地下度踩扁佢都唔俾你哋啊！你唔好亂諗啦，嗰個女人同阿強飲茶啫嘛，我哋都唔知佢哋傾乜。就算佢哋要搶，咪由得佢哋咯。最緊要你身體，知唔知啊？就算我剩翻一啖氣，我都要同個女人鬥。最緊要你要俾翻啲餅鋪俾你哋6粒刺頭芒，你要幫媽媽。媽媽。OK。多謝老闆，多謝大佬，多謝阿哥，多謝渣姑，多謝渣勤。傻妹。你個妹做咩啊？咁開心嘅，拍拖咩佢？我 buy 咗個 idea 啫嘛。咩 function 嘅 idea？你嗰個鑽石情侶錶嗰個 function 咧，你睇個藍圖，個衰妹咧俾咗好多心機落去喎。嗱，佢仲話咧喺個舞台上面咧加句 slogan， 不在乎千言萬語，在乎分秒都有你。佢仲會上台同5個 model 一齊，一邊行 catwalk 一邊做手語，盡顯呢個不在乎千言萬語嘅感覺。Good， 聽落都幾好啊！阿嘉美啊，我今次咧想用阿月嗰個 idea， 你嗰個咧唔係唔好，我想暫時 hold 住先，留翻下一季啊，你介唔介意啊？但係我嗰個諗咗幾個通宵㗎啦。係啊，我知啊，大家咪你好人啊嘛。同埋咧，我想鼓勵下月啊，所以你就佢一次啦，讓佢一次咁多啊！你知佢噶啦，前嗰排成日黑我黑面咁樣，呢排成個人唔同晒喎，佢做起嘢上嚟咧，全部都 fit 噶喎，係咪？咁啊係，我今朝在呢度撞到佢啊，笑得不知幾咁開心，仲同我 say hi 添。咁咪好咯。但我唔制啊！你原本 buy 咗我 idea 噶嘛？嗱，你去到新加坡做嘢嗰陣時咧，你要買對情侶手錶送俾我，嗱，最多5要錫咯。咁啊，咁好啦。多謝。喂，我聽日上機啦，不如我哋今晚睇戲咯。睇戲好喎！阿斯的女人，我要睇嗰套。哇，好悶喎嗰套。你未睇過，你點知？喂，睇《餓狼戰士》啊！咩餓狼？你咪識狼都唔使睇咯。不在乎千言萬語，在乎分秒都有你。OK， 就係咁。試多次啊 ！Hello， 麥生。係啊，想同你傾下咧鑽石情侶錶個 function 啲嘢。上次我哋俾你個 idea 咧，可能會超支喎，你有冇問題啊？我唔想超支啊，得。嗱，我哋下晝再 send 個第二個 idea 俾你啊。我哋繼續啊！大家今日走得㗎啦，唔該晒。啊，係阿月，麥生打電話嚟咧，話你個 idea over budget 唔搞咯喎。繼續啊！大家今日辛苦㗎啦，唔該晒。你哋出去先啦。你想點啊？我同你講咗最後一次，無論喺愛情方面，抑或係工作方面，我都不視你做我對手。我今次好有決心幫我卡搞呢個 function， 唔該你嗰啲低 B idea 拎翻去俾你自己用。我都同你講咗最後一次，你嘅嘢我唔會再理啊！我只係會幫我哥做好晒佢吩咐我做嘅嘢。Nathan 哥哥啊，個 spotlight 咧可唔可以同我打正我2個 slogan 啊？我想佢哋突出啲啊！好啊，唔該。呢凳執翻落去唔該。Peter，同我入去後台睇下佢哋化好晒妝未 ？OK。Everybody hurry up, hurry up, OK？ 你哋要玩唔玩？喂，你套首飾啊，快啲戴翻啊！應知多開少少。仲有幾分鐘開 show 啦，快啲啦！天啊！
我個手機冇電啊，咁我條線咧就飛咗落呢個電話度。如果轉下卡打電話嚟咧，你話俾佢知我行開咗，轉頭翻。好啊，唔該你。喂，仲有10分鐘開 show 喎，準備好未啊？記唔記得晒啲手語啊？要唔要 rehearsal 多一次 ？OK 嘛 ？Good。喂，唔該揾陸嘉美小姐啊。佢唔喺度喎，或者轉頭打電話嚟啊。嚇，佢行開咗啊？咁請問有冇金永嘉嘅屋企人喺度啊？我係個細妹，咩事啊？我哋係謙益醫院打嚟㗎。阿金永嘉先生咧喺機場附近撞咗車啊，送咗入嚟我哋醫院。麻煩你哋即刻嚟睇下佢啦。佢傷得重唔重啊？哎呀，佢嘅傷勢頗為嚴重啊，盆骨粉碎性骨折，陷入咗昏迷狀態，可能有生命危險啊！你哋快啲趕嚟啦！唔該，阿 Ken，阿卡入咗醫院啊！嚇，咩事啊？我唔知啊，你陣間見到嘉美，叫我去醫院啊嚇！嚇，嗰個分神點啊？你同我睇住，你哋照行 OK？好喂，車長快啲啊，唔該。請問有冇一位叫金永嘉傷者喺度啊？依家等先，冇金永嘉呢個傷者喎。好成功，麥生都好喜歡。咁遲啲咧，我同阿卡咧，保證同大家去卡拉 OK 慶祝，好嗎？阿遠，喂，月林，你話阿卡出咗事嘅？阿卡冇事啊，啱啱先喺機場打電話話翻緊嚟。我遠啦，阿卡出咗事咩？佢冇事啊？咁啊好啦。啊係啊，你好大頭蝦㗎。頭先咧，你留低咗個電話喺度喎，我幫你執咗啊。唔該晒，唔使。阿遠。哇！乜香港嗰啲治安咁離譜㗎？乜都敢死嘅啲人。嘿，有咩咁出奇啫？警訊成日都有得做㗎啦。喂，你阿媽個傷勢而家非常之嚴重，盆骨粉碎性骨折，陷入咗半昏迷狀態，可能有生命危險啊！你快啲存10萬蚊入去醫院個戶口度啦，我哋要即刻同佢做手術㗎啦。咁樣有冇人信先得㗎？白痴都唔會信啦，係嘛？乜你唔知道呢個世界有好多人白痴嘅咩？叫人俾錢賭千年蟲都有人信啦。喂，阿月啊，咁你去到醫院有冇人問你攞錢咧？有啊，我去到醫院嗰陣時，有個男人行過嚟啊，鬼鬼祟祟咁喎，撩我傾偈，我冇理佢。係啊，攞女啊，你下次咧唔好咁蠢啦，打個電話俾阿管家仔先，問下佢有冇件咁嘅事先至去啊嘛。今次又好彩我阿嘉美啊，醒目識執生啫。如果唔係今次呢個 function 俾咩人嚟睇啊？係啊，嘉美啊，哇，講開個 function 好掂喎！第一有創意，第二唔係純粹有美感咁簡單，係將條橋 present 得好，令到個客接受嗰度勁啊嘛！阿欣慈啊，啊？乜你有去酒店度睇下嘉美個 show 啊？我冇啊，但係 Selina 有咯。誒，頭先你咪用個手機咧拍低咗嗰段短片嘅，俾阿鐘鵬睇下，睇。嗱，阿月啊，你記唔記得你俾我哋全家人寫嗰封信咧係講乜嘢㗎？好嗎？嗰封信咧我睇咗好多次，由尾背翻上嚟我都背到啊！遲啲咧我會裱起佢，掛咗佢喺我個床頭嗰度。何媽，我冇違背承諾喎。自從嗰件事之後，我一心一意幫阿卡，我冇搞事啊！你唔信你問阿卡。喂，阿何啊，無啦啦又提翻封信做咩？嗰封信咧可以話係一張成績表，唔係你嘅成績表，係我呢個做阿媽嘅成績表啊！我睇怕都有98分。哇！你個人都幾唔謙虛嘅喎，你98分自己咁高？阿祖，
我唔俾自己滿分，我已經好謙虛。阿月話過，佢唔會再為嘉美嘅事嘈，佢就冇嘈。有幾多委屈佢都照忍，忍人所不能忍。我教出一個對頭家咁忠誠嘅乖女，唔通我唔值98分？喂，阿姐啊，你話阿月忍邊個話？忍嗰啲騙子啊，唔使驚㗎，嗰啲衰人啊，遲早俾人拉㗎。咁你哋又幾時俾人拉啊？我話阿月忍啊，嘉美啊！喂，阿姐，你講錯定我聽錯啊？上個禮拜啊，阿月屈啊嘉美，屈完一次又一次，咁家陣究竟啊係佢忍啊嘉美定嘉美忍佢啊？頭先你咪話你去睇咗嘉美個 show 嘅，我哋預先知道咗阿月會俾人哋呃去醫院上唔到台啊！乜你預先知道咗阿嘉美會代替阿月上台咩？你係先知嚟㗎？哇！阿姐啊，乜你幾廿歲人講嘢離譜得咁交關㗎？你咁係咩意思啊？你只係話我阿嘉美啊呃阿月去醫院嘅啫，咁阿嘉美把聲阿月唔認得嘅咩？只要係阿月話俾我聽係嘉美做嘅，我就會信。由我收到阿月封信開始，阿月講乜嘢我就信乜嘢。哦，咁阿月話太陽由西邊升起，你都信啦噃？係，我會信。咁阿月話第2次世界大戰係阿嘉美搞出嚟嘅，你又信啦噃？我信，只要係阿月講嘅我就會信。我知你做乜嘢食下飯啊，無啦啦搞到咁嘅大龍鳳出嚟。你喺我部電腦聽到個細路叫我做 grandma 嘛？我咪話咗俾你聽，我睇緊戲啦，大人，星光伴我心啊！唔係因為星光伴我心，係咩啊？不為什麼？不為什麼？我話你幾廿歲人啊，不知所謂，不可思議，不可理喻就真啦。攞女屈完，而家又輪到你嚟屈，你哋一個二個咁樣嚟黑我個女，我嘉美得個23歲咋？就係佢得23歲先得人驚，小小年紀就諗咗咁多壞主意出嚟。而你呢個做阿媽嘅，你呢個做 stepfather 嘅，夾埋嚟做戲成個集團咁啊，就更加得人驚。好嘛，我唔知係乜嘢令到你有咁多誤會，但係你逐樣問我啊，我逐樣解釋翻俾你知。阿卡，你出句聲啦！你嘉美係你女朋友嚟㗎，你粒聲唔出咁做咩啫？嘉美啊，你同你媽咪落翻去先。你有冇搞錯啊？仲叫佢走？你點做人男朋友㗎？嘉美啊，我哋已經完咗啦。阿卡，你係咪人嚟㗎？嚇！阿何媽講乜你就話乜？我以為阿鐘仔係裙腳仔嘅啫，原來你仲衰。嘉美啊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你同我講過，你17歲嗰陣離家出走，你當時窮到一個飯盒分3餐食。你又講過，你由17歲開始已經在任 Ronald， 當時每個月嘅使費係1000蚊港幣。我冇講清楚啫嘛，其實我揾到份 part time 咧，嗰時我幫我有錢仔補習啊。你知唔知我有個同學最近移民咗去葡萄牙，我託佢幫我查汪龍仔嘅生母係咪叫盧嘉美？咁查到啲咩啊？係咯，咁查成點啊？結果點啊？當佢打翻俾我，想話結果俾我知，我喝住佢，因為我唔想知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我覺得我同你真係好有 feel。我拍4次拖，冇一次好似我今次咁有 feel 嘅。跟住我決定我唔諗唔理唔再想，我當自己鴕鳥咁樣，我當你冇大話連篇。我當你冇生個仔，我當你冇冤枉過阿月。哎呀，何媽，其實唔止阿月啊，我呢個白爺婆咧都忍人之所不能忍啊！阿媽，做咩無啦啦加把口落嚟啫？做咩啫？咪嘈啦，等我講埋佢啦。何媽，我唔講嗰句都講晒俾你哋聽啦。孤兒院嗰封信咧就唔係阿月偽造嘅，其實咧係佢兩母女啊匿埋喺房嗰度咧搞幾個鐘頭度出嚟㗎。夠啦，鬥乜鬼啫？至於嗰封真嘅咧，仲離譜啊！要我拎住嗰封信喺出邊騰嚟騰去，等佢哋嘅戲做到高潮嗰陣咧，就揾手機 call 我出場啦。係啊，仲有啊！我尋晚咧睇住佢喺度念對白啊，佢話咩啊？佢嘅傷勢頗為嚴重，
盤骨粉碎性骨折，陷入咗昏迷狀態啊咁啊！你做係咪人嚟㗎？你太過分啦！你真係好衰啊！哇，係，喂，你哋呢家直情唔係人嚟嘅嚇，係一個劇團嚟嘅，大龍鳳劇團啊嚇！你又紅面，你又白面，你係大花面，一日走嚟我哋屋企度做戲，開鑼鼓，搞到嘈喧巴閉，喊苦喊忽，好，走啊！阿鐘仔，攞定電話出嚟，再唔想拍佢哋走。阿卡，你真係唔俾機會我解釋。卡美啊，我自同你分開之後，一定好長嘅時間會唔開心，因為我知道我唔可能再揾到個同呢個咁嘅感覺嘅女仔，但我更加知道有 feel 唔係大晒㗎，索唔係大晒㗎，愛情唔係大晒㗎，六粒黐頭芒，我唔可以一次又一次咁睇住我妹俾人冤枉，我唔可以咩都唔理㗎。由聽日開始，你唔使再翻揸勤，同埋我哋以後唔好再打電話俾我。唔好啊，卡，係我衰㗎咋，係我教佢咁做㗎。佢本來話要打電話俾你，承認佢有個仔，我連電話都撳熄佢，我叫佢唔好講㗎。阿 Sa， 你教女唔係咁樣教法㗎。家美得個23歲，佢仲有得教㗎。快啲翻落去，好好啲教女啦你。想歡歡喜喜，但清楚這道理，風光怎麼阿月啊，可唔可以原諒阿哥啊？就好似你寫封信俾我咁樣，對唔住啊，下次唔會噶啦，真係冇下次嘅。原諒我。我會陪着你，或是如同做戲，去到最尾會各自飛。在變幻時候跟風洗禮，在抉擇時候只好勢利。誰想講骨氣，最先必須有一些儲備。在抱着時候知己知彼，在對立時候真。